P5手掣咩？係 P5嗰個手掣啊？哇！有紅箱啊！喺右邊條尾嗰度，你爆落去啊！哎呀！死啊！俾我打，爭啲俾我打爛嗰啲，所以收到。呢度係咪？重佬係咪都係咁樣咧？重腦嗰粒彈爆過去咯，都可以嘅，但係佢飛得慢過輕弩喎嗰粒彈，佢又係要拋物線射過去㗎，即係如果後太遠距離，你自己就哇！優神你咁咩嘅喺個閘後位對住佢，我都冇諗住走過去。咩啊？大居合霸體傷害減半啊！哦，我冇教呢啲嘅，我求其，我都係正常玩算。唔使擺珠，唔使勝，本身個技能係咁啊！我冇研究啲乜嘢戰咯，我都係正常玩算。哇！冇事喎，你未死，等死咗之後先嗌啦。緊要你仲半光血嘅，以你個 level 應該捱到嘅。喂，條尾啊，龍仔仲未爆佢個紅箱嘅，喂，哇！你有啊？得。點做嘢？冇咗啦！冇嘢啦，啊！個頭啊！你射粒彈過去。嚟。就諗住係咁轟落佢個頭咯。我儲唔到嘅。你個手掣係咪壞㗎？係喎。彈開去做咩嘢？咩啊？麻咗嘅？唔怪之有嘢嬲。真係喎，點解嘅？你又到你個掣輕機啊？係咯，撳唔到，真係撳唔到。佢係咪有？使研究啦，佢就。使研究佢就嚟輕，佢就嚟死啊！衝啊！哇！唔知點解。中啦！嗰陣就係你咪你再中啊！佢幾個紅箱啊，你咪射咯。有哇！唔知打咩？有時咧打喺邊度咧，佢會瞓低。如果譬如佢隻腳有紅箱，打隻腳度佢係攣低嘅。幾好玩，我覺得呢招。係咯。